各位啡粉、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娛樂咖啡室。我係主持大啡哥。今日呢單熱話發生喺旺角站月台扶手電梯口，一對後生夫婦同一位阿伯喺人來人往嘅位台突然擦出火花。究竟係人多擠迫下嘅誤會，定真係有人出手先引爆爭執？而當中有位老婆點樣用一個醒目動作令成件事即時止血，仲被網民大讚型到爆。我哋慢慢拆解。如果你中意睇到呢啲即時熱話加深度分析，同我哋一路跟住事態發展同角度比較，記得訂閱娛樂咖啡室，撳下個鐘仔，之後每次有新影片，我都會第一時間同你講清講楚。Like 同 share 俾朋友，一齊用最理性視角睇娛樂圈以外嘅人間百態，先同大家交代事實。2月1日中午喺社交平台 Threads 有觀眾上載一段33秒片，地點係港鐵旺角站月台扶手電梯進出口處，一位穿白色外套嘅年輕男子同一位阿伯爆發激烈爭執，現場人好多，通道一度被阻。片段入面見到年輕男激動質疑阿伯打我老婆，你係咪打我老婆啊？阿伯就以粗言回應，雙方有埋身拉扯嘅動作，兩邊太太都嘗試分開，叫唔好嘈，保持距離。但混亂之中，阿伯突然伸手大力拍打白衣男嘅頭部。畫面最有震撼嘅一刻就係年輕男嘅老婆反應超快，第一時間雙手擋開阿伯嘅手，保護自己老公，同時加大聲線呵斥行啦行啦，叫阿伯停止。阿伯似乎仲想再發爛，呢位老婆再加強語氣，明確叫佢離開。最後阿伯嘅老婆亦上前將阿伯推走，兩人踏上扶手電梯離場。事情睇落好似告一段落，但片段見到當事人仍然隔空互相挑釁。年輕男叫過嚟啊，阿伯再以粗言回應。呢位年輕男嘅老婆即刻出手拉住老公，嚴厲要求唔好嘈啦，將場面壓住。片段到呢度完結。講到呢度，我要讚嘅中心人物就係呢位老婆。第一，佢反應快，擋手保護丈夫；第二，佢語氣果斷，飲停對方叫行；第三，佢拉走自己老公，喺最短時間內穩住局面，三步走，乾淨利落。唔少網民都讚佢做得好，話好老婆，個男人冇取錯，仲有人形容真心型到爆。喺呢種擠迫環境，能夠清醒同冷靜，的確值得一讚。背景方面，港鐵人多擠迫，喺扶手電梯出口口位一停一阻，摩擦好容易升溫。近月亦都有幾單不同事件被稱作港鐵 MMA 喺網上流傳。要提一提，10月22號下晝約2點，旺角站另外有一宗事件，涉藍衣男子追踢黑衣男子，當時有5名港鐵職員在場，但未即時介入，引起網民討論。呢啲都係獨立事件，唔好同今日呢單混淆。亦有搜尋結果提到其他站點，例如九龍塘站，甚至內地廣州地鐵都出現過類似衝突。整體氛圍，大家都喺擠迫交通系統入邊忍讓同互諒互讓，係唔少聲音認為嘅關鍵。爆點再描畫一次，俾大家有畫面感。人流喺扶手電梯口上落，兩個人頂住喺出口位，白衣男情緒升高，阿伯以粗言挑釁，突然伸手拍打頭部，老婆即刻擋手，一斥離開。阿伯老婆亦即時推走阿伯上扶手電梯。另一邊，年輕男仲想追火，老婆一拉一飲停，場面由熱到冷喺幾秒之間完成。其實就係呢幾秒，決定咗有冇人受傷，有冇再升級。我嘅觀點係，呢位老婆嘅做法係一個好教科書嘅示範，保護伴侶之餘，亦照顧到現場其他乘客安全，避免通道再被阻塞。有人質疑究竟係咪有人先動手，係咪故意撞人？而不少聲音認為人咁多有碰撞少不免，如果唔係有心撞，大家忍讓下就冇事。今次片段雖然未能交代全部前因後果，但由佢三步走壓場，至少將傷害風險降到最低。拋個問題俾大家，喺旺角站咁擠迫嘅月台口，你見到類似場面，你會點做？會唔會好似呢位老婆咁，即刻擋手、核停、拉走？定係你覺得應該企開少少，避免再刺激情緒？喺留言同我哋講講你嘅睇法。轉個角度睇下網民反應，兩大陣營，一邊認為打贏入差館，打輸入醫院，無論如何都唔應該喐手；另一邊就對老人家嘅行為表示不滿，話對呢啲阿伯真心煩。亦有網民提醒，港鐵人多擠迫，唔好喺電梯口打交。呢啲反映咗大家對公共空間禮儀同安全嘅關注。整體嚟講，多數都讚老婆控場有方，避免意外發生。小總結上一單，今日焦點人物，年輕男嘅老婆憑3個動作令局面回復秩序。第一，擋開攻擊；第二，飲斥請對方離開；第三，拉走自己人，絕不再挑釁。呢3點令佢被讚型到爆，亦令片段成為社交平台熱話。多角度分析，再補充幾個重點。第一，位置敏感，扶手電梯出口係人流樽頸，任何停留都容易令情緒升溫。今次片段就喺呢個點爆發。第二，語言火花，粗言粗語好易點火，唔少案例都係由粗言升級到肢體，今次就好清楚。
第三，旁觀者效應。片段所見，其他乘客冇即時介入，兩邊太太出手制止先見到效果，反映最貼近當事人嘅人往往最能即時控場。第四，近月旺角站唔同事件被網上標籤做港鐵 MMA， 但性質同細節唔盡相同，提醒大家唔好混淆，逐單睇清楚。第五，截至而家未見港鐵就呢單事件公開回應，亦未有警方介入嘅確認事件有冇刑事成分，仍待進一步查證。講到呢度，提一提大家，如果最近要去旅行要訂機票酒店，可以喺影片描述欄撳我專屬優惠連結，慳到錢又支持節目，我就可以繼續幫大家做更多貼地分析同資料搜集。今日關鍵字就係旺角站、扶手電梯口、機智老婆、互諒互讓。你又點睇？喺公共交通嘅擠迫環境，最有效嘅止火方法係咩？留言話我知。你有冇試過用類似3步走、擋手、喝停、拉走，幫人護航？最後，如果你中意呢種理性、清晰、有節奏嘅娛樂新聞旁白，加埋專業解讀，記得訂閱娛樂咖啡室，撳下個鐘仔 like 同 share 俾身邊朋友。下次再有熱話，我大啡哥同你繼續用最中立嘅角度講人情味、解讀事件。多謝收睇，我哋下條片見。